大家好啊！啱啱去完呢個北九州自駕遊啊，係啊，已經第 N 次去啦。今次想轉個剪片模式啊，去用旅遊特輯嘅模式去同大家介紹下當地嘅地方啦。我哋一落機呢，就去咗機場個櫃台度租車啦，係啦，車就一早預訂咗噶啦。咁攞完車我哋就直接揸咗2個零鐘車去到別府啊。係啊，我哋今日第一日嘅行程係由別府開始嘅。而經過咁長途嘅車呢，就大家都攰啦，所以咧大家就先去酒店休一休，浸一浸池。我哋再次嚟到呢間 Rest Hotel 啊，別府啊。上次去北九州我已經有住過噶啦，詳情呢間酒店可以睇翻我條片。呢間酒店最大嘅特色就係佢嘅公共浴池係對住一個超級無敵大海景，別府灣嘅大海景，仲要成日都係冇乜人，好似包場咁樣望住呢個海景，真係唔覺就浸咗好耐噶啦，非常之唔想走啊。至於房間就正規3床房啦，冇乜特別，係啦，但係佢呢就間房都係對海嘅，所以都係有海景睇。夜晚我哋就喺塔貝羅 book 咗呢間別府燒肉，作為落機第一餐嘅晚餐啊。食物雖然未到超級驚豔嘅級數，但係喂，你唔好講少，佢夠平喎。我哋人頭一人200零蚊就飲埋酒食飽晒喎，個價錢係絕對對得起佢嘅質素嘅，而且坐得舒服啊，絕對適合3、5知己喺度吹水食飯。我哋呢個行程以休閒為主啦，而且第一日落機非常之攰啊，所以食完飯去7-Eleven困個圈就翻咗酒店瞓覺啦，同埋浸浴。咁就係咁先啦，繼續期待我哋下集嘅自駕遊旅程啦，下集見，拜。